節快樂。邊個啊？爸爸送信俾你。睇下張卡先，擰過嚟俾媽媽睇下。係喎 ，Sammy 整㗎喎，好靚喎，係咪啊？仲有咧，呢個邊個咩嚟㗎 ，B B？ 呢個？蘇跑。蘇跑愛嚟做咩㗎？點樣睇蘇啊？係咪咁啊？係咪㗎？好，睇下蘇跑寫咩先。有張紙仔㗎喎。哇！叫爸爸咩啊？記得剃須啊！耶，係孫滲月㗎。點樣用啊？示範多次先。蘇跑，爸爸咁多須。係咪咁㗎？之後咧，要翻口。咩？用完之後要咩啊？要翻口啦。要擠翻好啊？使唔使洗乾淨㗎？要啊，咁你幫爸爸洗咯，好冇？OK。